我哋係望海㗎，佢仲有畫添。哦，呢度。誒，我哋啲喼未得嘅。呢度有2張卡。哦，唔係喎 ，actually 有3張，都有唔同嘅名，大家嘅名，小朋友都有喎。我哋係借宿7晚，借宿7晚。另一邊。我哋係望海㗎。Yes， 我哋望海嘅。嚟啦，我哋入去先。好啦，入到嚟右手邊係呢個廁所，有個小梯級上嚟。哇！比我細個以前去嗰啲大好多。呢個係跟住把灑、浴巾，全部都有齊晒。咁咧呢個沖涼就係2合1嘅。咁如果自己需要嘅話，就自己要帶啦。哦，出到嚟呢個就係。呢度有個 sofa bed，個 sofa bed 都幾大嘅喎，可以4個大人坐咁長。跟住呢度有個梳妝台，你訂嘅 room 咧係可以望海嘅，然後係一個 built-in 嘅 balcony， 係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度坐。呢個又係電動嘅，豬豬試下撳。哦，喺度做咩啊？有聲，冇喐到。哦，哇！出邊落雨，耶！會唔會撇雨啊？打晒。咁樣望過嚟係咁樣嘅。有個電視啦呢度。佢仲有畫添。呢個 space 都好大，你可以放好啲掛嘅衫啊、裙啊。下面都有呢啲籃可以擺嘢嘅，非常方便。跟住到咗嚟呢邊，呢度都有好多個櫃桶啊！呢度有 air dryer， 呢啲係咩嚟？紙巾。下邊呢，櫃桶。哦，佢仲有啲 room service 嘅嘢。呢度有個 fridge， 跟住呢又係櫃桶。OK， 咁櫃桶都非常之夠㗎。